今日嚟到一個我覺得係全吉隆坡人都知道嘅公園，佢嘅名叫做滴滴旺沙。呢個公園呢，好耐咗噶啦，即係我從10零歲嘅時候呢，就已經存在啊。嗰陣時係未有呢個噴水池嘅。嗱，你哋可以望到雙子塔嘅呢個地方。然之後呢個湖不嬲都咁大，嗰陣時嘅水仲冇咁清晰嘅。但係而家你睇到烏龜嘅，睇到魚嘅，非常之乾淨。但係呢個地方真係變化非常之大，因為你諗下，我從來未諗過公園係會俾泥巴圍起嚟嘅。喂，公共場所嚟嘅，竟然要俾泥巴圍起嚟，即係話有幾多人做破壞。翻嚟呢個公園有少少感慨啊！小學時期我曾經喺呢度玩過直排滑輪，中學時期咧曾經同一班朋友喺呢度練舞。嗱，呢個廣場咧就係細個周不時走嚟玩直排滑輪嘅地方，就流過唔少血噶啦，因為跌傷個膝頭哥啊，跌傷個手啊，所以就佢真係冇乜唔同嘅，嗰個廣場仍然係存在，但係佢周圍嘅建設係唔同晒嘅。譬如話呢個地方，呢個艇以前唔係咁嘅，好普通嘅一個木艇嚟嘅啫。然之後我同班同學咧，中學同學咧，就係喺呢個艇嗰度練跳舞噶啦。我以前都唔知道，原來滴滴旺沙係可以玩水嘅，但係而家咁猛太陽喺度玩嘅話，一定變窿雞嘅。睇到呢支影片，好耐冇嚟滴滴旺沙人咧，喂，你望下，真係會嚇親你噶。我睇到好多細路仔玩嘅遊樂場，可以一家大細嚟睇睇嘅。而且，喂，而家係早晨10點幾11點，太陽唔猛喎，OK 喎，呢排天氣唔錯啊，所以過嚟望一望啊。仲有一樣嘢係真實嘅，公廁多咗好多。以前冇乜公廁嘅，成個公園得一間嘅啫。而家哇，好似我每行1公里左右就有一間公廁。OK 喎，喂，